如果你有睇過就知咧，有一個角色咧，有個小朋友藏咗喺嗰缸嗰度噶嘛。嗰個小朋友嘅角色咧，係同龍珠嗰個餃子咧係同一個樣㗎。以前嘅人係會諗到一啲天馬行空嘅嘢出嚟去做啦，而家嘅人就係不停喺度將你身邊嘅事發生緊嘅嘢諗大少少，就當係一個故事咁出咁樣樣啦。即係你嗰個想像空間已經係，我都估到你想點啦。你其實太貼緊現實嘅嘢，其實基本上我冇必要去睇你啊！我睇新聞唔好咪先，我打開東張西望睇大把嘢睇啦，係咪先？嗰個想像嘅空間其實係已經冇以前咁大咯。最佳拍檔咁樣啊，睇10次我都覺得佢好睇嘅。加嗰啲咧，即係睇一次都完成唔到，即係我好盡力都盡量只可以睇到1/3咯。即係有時我又覺得大家其實仲有冇除咗喺嗰個數字上幫呢一個行業之外，大家又有冇諗過係點樣用個腦去幫個行業咧？每次造型之前望完個劇本，我心諗其實我睇個劇本我都睇唔明，我都唔知點算。